整豬手到底係先飛水好食啊，定係直接落鑊炒好食呢？如果豬手你直接用清水嚟煮嘅話，哇，真係笑甩人隻大牙啦！作為一個廣東人我夠膽講99%嘅老廣呢都對豬手情有獨鍾嘅。唔好以為豬手好難整只要你喺屋企裏面有個電飯煲呢，就可以搞得掂啦。今日呢，我教大家整返一道好特別嘅有椰香味嘅電飯煲焗豬手。同你以往食過嗰啲豬手都唔同嘅，花幾分鐘時間學識呢一道五指毛肚焗豬手。電飯煲版嘅做法非常之簡單，整出嚟嘅味道呢，比出面買嗰啲更加好食，鹹香適中，椰香濃郁，就連80歲冇牙嘅阿公阿婆都可以食到嘅。諗起都流晒口水啊！其實方法好簡單，有3個關鍵嘅步驟，打醒12分精神，認真睇好啦。第一步，用執返嚟嘅鹹豬手，刮乾淨佢啲格拉底毛之後呢，就捽乾淨佢表面啲污糟邋遢嘢，再斬成一嚿嚿，咁樣呢，就容易入口啲嘅。我哋自己喺屋企唔識處理嘅話呢，去菜市場叫個老闆娘同你處理好都得嘅。然後用高度白酒捽下佢表面，洗一次，咁樣可以有效咁呢去除表面嘅一啲腥臭味。第二步，凍水裏面放薑蔥同埋些少高度白酒，切記唔好係料酒係白酒噃。大火煮滾之後呢，就撇咗上面啲泡沫佢。咁樣煮熟咗嘅豬手撈出嚟，用個溫水嚟清洗佢。記住噃，呢度一定要用溫水，唔好用凍水如果唔係一整焗出嚟啲豬腳就又老又硬，硬斑斑咬唔喐噶啦。第三步，重頭戲嚟啦，認真睇呢一步呢係豬手好食嘅關鍵。洗好嘅豬手落啲生抽，俾啲蠔油，同埋一包呢種星級酒樓都喺度用緊嘅五指毛肚調味粉。佢係粵菜大師傅用呢個五指毛肚磨成粉調出嚟嘅。呢一個比例好正宗。加晒成包呢個五指毛肚粉落去，2斤嘅豬手你就用1包五指毛肚粉。食得鹹嘅或者豬手多嘅你就用夠2包。其他乜嘢調味料味精鹽糖都唔使俾噶啦。跟住落嚟落一殼本地不醃嘅花生油，冚唪唥捽勻佢之後，喺個電飯煲底搽一層油，鋪一層薑蔥，將醃好嘅豬手擺落去，剩低嘅料汁全部倒埋落去，一滴水都唔使俾。按正常嘅煮飯鍵，大概50分鐘之後就有得食噶啦。關鍵在於呢一個五指毛肚調味粉係經過我哋酒樓無數客戶一致好評調配出嚟嘅。整出嚟嘅豬手顏色非常之靚仔，椰香味濃郁，鹹香度又啱好。好多顧客嚟我哋呢度食完呢個五指毛肚焗豬手之後，都要帶翻3-5包翻屋企噶。呢一個五指毛肚調味粉，你喺屋企就算從來冇落過廚房，都可以整得到椰香味濃郁、軟爛多汁，好食到舐舐脷嘅五指毛肚焗豬手。想食我哋呢一個同款味道嘅話呢，就點擊我左下角頭像啦。呢度有個櫥窗，我呢一個五指毛肚調味粉就擺喺裏邊俾你哋噶啦。趁住有活動，臨帶多幾包翻屋企，整俾你屋企啲太子仔太子女食啦。